Hello，大家好。哇，嚟緊啊，日子就快到啦，真係越嚟越近啊！我諗好多人呢都盼望咗呢一日好耐啦，真係希望佢盡快嚟到啊。不過相反，河馬就當然想啲時間過耐啲啦。但係聽朝瞓醒之後見到個太陽，心諗又過一日啦，個日子又就快到啦。睇嚟佢都真係冇晒心機啊，即係食又食唔落啊，瞓又瞓唔着啊。咁樣靠乜呢？咁咪唯有靠呢個佢把口咯。因為佢要咬贏啲律師啊嘛。但係我覺得佢當然唔會咁做啦，點會靠佢自己把口啊？一定係會請呢個法援噶啦。咁佢而家申請法援，咁而家出嚟嘅結果一係就得，一係就唔得嘅啫。又或者因為佢嘅時間太問啦，咁亦都有可能係仲未申請得切喎。咁而家嘅情況呢，我覺得呢，多數都係仲未有法援可以幫到佢啊。點解呢？因為佢申請嘅時間又太慢，再加上亦都有可能申請唔到嘅喎，唔期嘅喎。咁由於有兩大嘅因素，咁因此多數就唔得呢，就多過得嘅。唔得嘅意思未必係人哋唔批喎，我意思係嚟緊嘅審訊呢，嚟緊上庭啊。好大機會就仲未有法援啊！咁死啦，佢又一定唔會自辯嘅。平時就認叻，就梗係話會自辯啦。到真正嗰件事擺在眼前呢，佢就會縮沙噶啦。咁而據聞呢，就好似話佢都認咗，即係承認咗啊，仲未有法援喎。但係就唔知係真係假。即使係佢同啲網友對話都好。以佢諗嘢咁古怪嘅人，咁分分鐘可能都係想嚇人一跳都唔奇嘅喎。你以前仲記唔記得㗎？佢喺嗰啲做直播嘅時候呢，成日都話又要令你哋班黑粉失望啦。佢成日都係咁講噶嘛，即係要好得戚咁話俾人哋聽呢，你哋個個估錯晒啦。咁所以呢，咁有前科噶嘛，呢個人成日都好想呢係話俾人哋聽自己好叻嘅。你哋睇死我啊嗱！你哋睇我做唔到啊嗱，咁特登咧就呃下你哋先，等到你哋咧以為我唔知點算啦，點不知到頭來我成功請咗法援喎，係咪好失望呢？諗下都唔奇，有咁嘅可能啊，不過就呢個可能就其中一個可能性啦。至於其他嘅可能性，即係無論係點樣都好，佢自辯就一定，我覺得就冇咩可能噶啦。除非真係走投無路咯，法援嗰度同佢講，閣下嘅申請呢，我哋經過審核之後呢，決定係否決嘅。如果法援嗰度咁樣答佢，咁冇得好講啦。咁佢真係要硬着頭皮呢，點樣都好啦，點樣都要上去法庭啦，冇辦法啦，自辯都要啦。一係咁咯，嚟緊如果仲未趕得切嘅，即係法援仲未批。咁亦都有可能佢會押後都唔奇喎。唔奇啊，係咪先？佢本身都唔夠膽去自辯噶嘛。咁如果又唔想返去精神病院，咁冇辦法啦，押後咯。可能佢就申請要延期啊，希望可以押後啦。咁睇下法官就嗰方面點樣批啊。如果法援署嗰度真係拒絕咗河馬嘅申請啊。咁樣河馬點樣做呢？咁原來佢可以提出上訴嘅喎。如果係咁呢，咁我睇怕河馬佢會唔會真係萬一否決咗，可能佢好大機會提出上訴啊。咁又可以拖多一段時間啦。定還是可能佢都冇諗住拖嘅，因為真係好需要法援啊嘛。因為自己把口又唔得係嘛，想去法庭喎，即係唔好話法庭啦，自己平時講嘢都講唔正。咁點樣去上庭拗贏對方律師啊？咪盞俾人笑。所以唔使諗啊。總言之，一日冇法援呢，佢就死都唔肯上庭噶啦。我相信都係咁嘅。照計冇理由佢突然之間過咗呢10零日之後，認為自己都避無可避啦。早啲作個了斷算啦。所以有冇法援都好，都照上庭啦。呢個可能性就我諗相當之低啦，甚至乎都冇可能出現嘅。咁因此呢，以佢嘅性格呢，嚟緊冇法援，
佢一定要申請延期嘅，肯定嘅。咁睇怕嚟緊呢，又係好快脆就搞掂啦，因為就係要延期啊嘛。咁好咯，嗱，一於就睇下佢嗰日呢係咪真係延期啊？咁如果法援唔批，又睇下佢係咪真係會上訴啊？總言之，哇，分分鐘睇下真係，真係拖下又一次，拖下又一次，咁啊次次都好似好有理由咁。不過都唔係嘅，頂多都係俾佢拖多一次嘅啫，冇理由俾佢無限期咁樣拖㗎。喂，仲得了嘅？冇可能㗎嘛。同埋仲有經濟方面嘅審查都要睇埋㗎喎。如果係作出呢個虛假陳述，即係例如嗰啲隱瞞資產呢，咁如果一旦被發現啦、被檢控啦、一經定罪呢，咁啊最高刑罰就係罰款1萬蚊，同埋入獄6個月嘅。哇，6個月喎，咁又半年啦。咁而河馬據聞係收埋好多錢啊嘛，又唔放入去銀行入面，就係唔想俾人知啊嘛。咁啊放落床下底，咁嗰啲錢呢又唔敢擺喺香港嘅，一定唔敢噶啦。咁如果真係喺內地嘅話，咁佢而家又翻唔到去內地喎。哎呀，真係心急到呢。我諗佢而家真係擔心到扎扎跳啦。嗱，如果假設係真嘅話，即係大部分嗰啲現金啊財產都喺內地，咁可能都一時之間未必可以查得出嘅。如果咁即係審批嗰方面，經濟即係資產呢方面可以過關喎，真係嘅話都冇辦法啦。雖然呢度或者可以過關，但係佢內地嘅所謂嘅現金啊資產呢，就分分鐘俾人瓜分咗啊，俾人攞咗去啦。即係是但有一樣嘢都係有一個損失喺度啊，好難兩全其美啊。咁除此之外，之前佢就話自己精神問題啊，咁而家佢又似乎係精神爽利啦，成個人都好生猛喎。咁同啲網友即係喺電話上面傾偈啊，嗰啲對話呢，稍一有啲乜嘢唔如意呢，就會開火鬧人嘅。哇，真係啊，精力咁旺盛，似乎真係兇神惡煞咁，真係老虎都打死幾隻咁啊！咁睇嚟佢嘅精神困擾應該都冇問題啦。最低限度有能力上法庭嗰度接受審訊啊，亦都有能力理解案情啊，知道而家係要有啲乜嘢控罪喺佢身上啊，應該喺理解嗰方面冇問題噶啦。同埋我心諗佢會唔會係即係唔希望法官對佢嘅印象唔好？因為上次佢就入咗精神病院啊嘛，法官都話啦，咁臨開庭嗰陣時先至嚟入醫院。咁聽得出嘅語氣都知道係對河馬有啲覺得好奇怪啦。點解你時間又會咁啱嘅？咁河馬好明顯呢都收到呢個信息啦。咁嚟緊應該都會講翻一啲理由出嚟替自己洗白一下噶嘛。例如可以話係真係咁啱嗰陣時感覺到唔舒服咯。但係呢招我唔知有冇效啊。咁樣同法官講啊，咁樣解釋我唔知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一係話個醫生建議咯。醫生建議我留院觀察啊。不過我相信法官又唔會問佢呢啲問題嘅，只不過以河馬嗰個思維呢，可能佢心諗法官可能會咁樣質問我嘅喎，我都要諗定啲理由先。咁所以佢而家呢喺屋企呢，應該都不斷諗緊計仔啦，點樣向法官解釋啦。點解上次一上庭呢又會咁啱？點解自己有精神病嘅？所以佢諗緊點解釋啦要。咁當然我唔清楚佢將會點樣作答啦。呢啲嘢任佢噏噶嘛，即係真又好，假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即係佢吹水又得，即係點講都得噶嘛。如果真係醫生建議嘅，咁應該醫生都會喺個報告度寫清楚嘅。點都好啦，總言之嚟緊佢係唔係都要出庭噶啦？至多係延期啊，定還是係即刻就上馬去自辯嘅啫。但係呢個機會就我相信冇咩可能噶啦。尤其係佢而家咁好火喎，好似鬧緊啲粉絲咁，又或者鬧一啲網民啦我唔知係粉絲定網民啦，俾人感覺好似充滿精力啊！既然咁好精力，咁到嗰陣時又唔好話自己忽然之間冇嚟精神啊！又話有啲乜嘢頭暈身㷫啦！你都咪話喎，真係噶喎！佢對住出面，即係例如開直播啊，又或者係有啲一啲網民同佢傾偈啊，
佢好容易就鬧人噶喎，兇神惡煞啊，好似得勢不饒人咁啊。但係一上到法庭呢，哇，真係成個人乖晒嘅，真係都唔敢喎，好聽話噶喎。咁啊，從中可以睇得出佢個人嗰種性格啊。你睇下真係啊，有幾多種嘅面孔啊，真係話變就變嘅，仲犀利過嗰啲戲曲變面啊，真係唔使一秒呢，又變咗另一個樣啦。總言之，成個程序呢，你睇呢件事嘅發展落去啊，你拖落去拖得幾多次啊？拖下拖下，好多嘢係越嚟越清晰嘅，知道你係咪整蠱做怪噶嘛？俾你再拖多幾次又如何啊？件案件嘅性質咁嚴重，不如早啲認咗佢，對自己都有好處啊。不過相信呢一樣嘢呢，又係唔會出現嘅，冇可能發生喺佢身上嘅。咁就一於睇下嚟緊上庭嘅日子，佢又有啲乜嘢把戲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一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